今日去黃牛石城啊，呢度石天窗係最出名嘅。石天窗嘅旁邊呢，仲有啲石罅玩下嘅。慢慢，影晒你哋啊，靚女啊，靚啊！去石天窗、黃牛石城、屯馬綫石門站 B 出口過對面馬路，坐68M6巴去到總站。黃泥頭起點呢度呢，一路上山嘅路牌都好清晰嘅，大家唔使擔心啊！每個人都可以做領隊。黃牛山，哇，咁仲使領隊嘅，全部有路牌。今日我哋係行下路，經石崖背落麥理浩徑4段，行300米。直接喺石天窗下方上山，黃泥頭上嚟呢，下路啊，嚟到呢個石崖背，咁啊而家落翻去下邊，麥理浩徑4段轉左，行多300米上山，到咗麥理浩徑4段，跟住就落咗嚟麥理浩徑，係就呢邊行啊。尖嘴，不過呢度啊上去黃牛山，下路上大路嘅，下路上路就喺呢度。上高就係呢個石天窗噶啦。老闆，上啊！老闆嚟啦！黃牛石城就喺呢度上邊啊！石天窗。佢哋到咗石天窗嘅入口，石天窗 Yoyo 戰戰兢兢咁樣爬上去，最出名嘅打卡位置。黃牛石城仲有其他嘅打卡位嘅，大家一齊玩啊！個力拉左邊。黃牛山，哇！黃牛石城啊，石城妹妹啊，哇！石天窗就喺下邊啊，石天窗喺下邊，下邊仲有2個人物喺度，休好條褲未啊？攻頂啊，仲有20米高度啊！小心線哦！越嚟越近啊！黃牛山604，水牛山就高啲啊！水牛山606。呢個標俾你上去㗎606米高啊！哦，有級級。歡迎大家。係，多謝大家。歡迎
大家。辛苦領隊嚟到黃牛山，咁都俾你上到嚟。係。離開黃牛山，去水牛山。好勁好勁，下一個山。哇！黃牛山咧就睇唔到啦，604米高，係嘛？哦，飄咗啦，啲冇啦。係咁啊！而家呢度係606，冇標高柱嘅水牛山。哦嗰邊到啦。哦。耶！水牛山，佢呢度又唔係叫水牛石城喎，冇喎，就咁樣。係玩啦，玩一陣。你翻嚟，哇！好有花！哎呦！哇，係啊！哇，嗰度好多花。緊要啊！哇，呢度啊，好多紅花喺嗰邊啊！喺呢個山坳咧，左手邊有條路落去麥理浩徑，一路落去，大概下降100米。麥理浩徑，嗱，呢度小心啊！喂，呢度冇嘢撈住啊！水牛山啊！黃牛山中間嗰個坳位咧，直接落嚟麥理浩徑4條，跟住我哋向西貢嗰邊行。哦，呢邊係西貢方向。嗱，行翻轉頭都得嘅。呢度去邊度？咪去翻黃泥頭嗰邊。金標嗰度。係。咁我哋梗係另外咧西貢。好。哦。go！經過做隊長都得啦，向前行。三塊田方向。企碧山古道、盲公窩路出西貢，呢條大直路鐵咧，白沙灣啊，白沙灣一帶遊艇會，麥理浩徑啊，呢條白沙灣啊，呢個牌新嘅喎，嚇，哦，真係啱啱換㗎嘛。呢度盲公窩路。盲公窩路落山，嗱一路落去係白沙灣嘅嚇，咁啊行程就差唔多結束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辛苦領隊，下次再見。